後，總有着遺留。誰製造騙局來圓謊？冷靜目光，看每個處心積慮的個案，線索會暗中織下一個網，秘密收藏在那間房，誰終沒說話仍能講，有誰偽裝？布滿了太多隱喻的答案，你與我半生所做天會看，結局或意想不到將曝光。之前喺專用化妝間度門揾到個掌紋，只係砌到手掌嘅下半部。玻璃上面仲有遮瑕膏，即係有人曾經用右手撳住道門，面貼玻璃，係想偷望房裡面嘅情形。Dr. Man send 咗張淑敏遮瑕膏樣本過嚟，化驗結果證實同我哋喺化妝間玻璃上面揾到嘅完全相同。咁到底呢個掌紋係屬於龍影雪定係張淑敏？行啊！喂，你搞錯咗啊！睇怕佢下半世都要喺監倉過。張淑敏小姐，而家懷疑你涉嫌襲警同教唆殺人，要正式拘捕你。而家唔係時必要你講，除非你想講。你想講嘅嘢，我哋會用紙筆寫低，再日後呈堂證供。望夠未啊？唔想對住我嘅，早啲坦白，咪早啲完咯。你哋咪告我襲警咯，仲等咩啊？我哋警察辦事唔得咁馬虎嘅，你唔講清楚動機原因，我手足唔知點寫嘅。你哋都估到晒咯，仲想我講啲咩啊？估唔作得盡嘅。講嚟講去都係你個伙計自己攞嚟㗎。雪姐明明同嗰3單命案係冇關㗎，兇手係黃立強，係卿姐，係黃成康啊！黃立強都死咗啦，另外2個你哋都捉到咯，點解你係要咬住雪姐唔放？好人當賊辦。我哋對龍影雪有合理嘅懷疑，依足程序調查㗎。卿姐同成康都認晒罪啦，仲有咩好查？有，咪查下係咪有人教唆殺人咯？你講咩啊？講你啊！卿姐話係你講俾佢聽，龍耀宗就係羅德澤，仲有黃成康話你打電話俾佢，同佢講黃立強打傷何秀麗，仲惹到佢有愛滋病。我哋仲有理由相信2單命案發生嘅時候，你在場目睹，知情不報。你哋冇證冇據，唔好亂咁講喎。唔係我哋亂講，係你自己同法醫講。化驗結果證明，你用嘅遮瑕膏同龍耀宗被殺喺電視台化妝間房門玻璃上嘅遮瑕膏成分完全一樣。全香港就係得我一個用呢隻遮瑕膏嘅咩？嗰度係電視台嚟㗎，幾百個藝員出出入入，個個都化行妝㗎啦。你唔捉佢哋翻嚟問清楚？清楚，所以未清楚知道房門度除咗遮瑕膏，仲有你個掌紋咯。掌紋同指紋都一樣，都係獨一無二。香港冇掌紋庫，好多謝你主動提供你自己嘅掌紋。我幾時有俾過你哋啊？記唔記得喺會址嗰度，你咪好肉緊咁捉住咩度嘅？你哋係嚟套我掌紋嘅。經過比對，證實你嘅掌紋同印喺化妝間門口上面嘅掌印完全吻合。你嗰日係處心積慮話俾卿姐聽，累到佢個女跳樓死嘅人，就係總監龍耀宗。卿姐嬲龍耀宗，我明白，但係龍耀宗有啲咩得罪你？你要咁對佢？邊個叫佢得罪雪姐啊？佢恃住有大龍山撐腰，完全唔放雪姐喺眼內。劇團之所以有今日，完全係雪姐嘅功勞啊！佢入咗嚟1年咋，就想踢走雪姐，仲要成日激嬲雪姐。你咪以為你姓龍就當你自己係我老豆親生女啊？龍影雪係你拜師，我老豆幫你改㗎咋？我先至係親生仔啊！個劇團遲早係我㗎，我今日可以祭白虎啊，定可以打老虎添啊！有我一日，我都會守住呢個劇團，我絕對唔容許任何人恣意妄為。雪姐最尊師重道，佢10歲就拜師入門，
當正大龍山係師傅，又係阿爸。龍耀宗就成日睇死依點，成日揾大龍山嚟壓雪姐。雪姐退一步，佢就逼埋一步。你覺得遲早有日，龍耀宗會逼到龍影雪退出劇團？所以我要先佢一步，用卿姐把口，令到佢冇面再留喺劇團。邊個羅德澤啊？細龍山嘅本名咯，雜誌講嘅。仲有冇講佢媽叫咩名啊？羅美艷啊嘛，熟啊熟啲，不過條命應該都唔會差到去邊啦。林老幫個仔認祖歸宗喎。我都冇諗過卿姐會咁狼，走去冧龍耀宗。我就係諗住佢會走去同個衰人嘈，等全世界都知道個衰人後生嘅時候強姦過個人，逼佢自動離開劇團。但我冇諗過，事隔16年，卿姐仲係咁心痛佢個女嘅死。我睇住卿姐一把鉸剪拮落去龍耀宗度，原來平時最好脾氣、最溫順，連曱甴都驚嘅卿姐，會為咗幫個女報仇，夠膽殺人。我以為卿姐殺咗龍耀宗啦，咁我咪扮到若無其事，翻入錄影廠度繼續睇彩排咯。點知就嚟正式錄影之前，我見到黃立強鬼鬼祟祟行開，我好奇跟住去睇下，原來佢去咗專用化妝間度。我見到黃立強入咗化妝間之後，竟然冇大叫，我覺得好奇怪。我望入去，原來佢有備而嚟。咁命大啊！咁都毒你唔死？你老豆係你逼我噶，以為我有愛滋會快死咧？你冇諗過你會死先過我哋？救命！菩薩都救你唔到啊！你唔死，我冇好日子過啊！話你揾佢過檔嚟我哋度做獎板，咁即係飛起我啫！你海音咁絕，我就絕過你。黃立強真係好狠，佢一早就落咗毒，要殺死龍耀宗。就算卿姐唔喐手，細龍山飲咗啲花旗參水，一樣會毒發而死。你好似好開心喎，咁證明個衰人抵死咯。不過黃立強佢真係好大膽，殺完個衰人之後，仲要幫佢甩斧頭、纏鐵鏈，跟住就若無其事咁行出去彩排。無聲狗真係可以咬死人。如果冇估錯，黃立強係故布疑陣，令人聯想到龍耀宗之前係破台犯禁，所以有報應。我唔理得佢咁多，我淨係知佢幫我殺咗個衰人，等出邊嘅人知道，邊個唔尊重傳統，邊個唔尊重雪姐，就要受到懲罰，得到報應啊！我哋已經核對過，喺龍耀宗被殺現場揾到嘅遮瑕膏同掌紋，證實屬於張淑文。佢亦都承認咗，佢係有計劃利用卿姐去對付龍耀宗。你哋一路懷疑嘅唔係我咩？應該係話唔止你一個，我哋警察做事不嬲都好謹慎。你哋故意高調拉我翻嚟，就係想刺激淑敏引蛇出洞。不過警方再細心，始終都係慢你一步。你一早已經估到命案同張淑敏有關，都係點樣發現㗎？知道麗姐有愛滋病嘅，得4個人，我冇講。麗姐同蔣板強更加唔會講俾佢仔成康聽。淨係得返淑敏。係啊，係我打俾成康話俾佢聽，
麗姐俾佢老豆打到入醫院，仲有埋愛滋病添。龍耀宗就話想趕龍影雪出劇團，你要對付佢。但係黃立強有咩得罪你？你咁想佢死？唔係我想啊，係佢自己攞嚟嘅，又唔諗下當初係邊個借錢俾佢還賭債？佢脾氣又燥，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如果唔係當初啊，雪姐俾個獎板去做，佢黑咗咪好耐啦。但佢一啲都唔知要感激㗎，佢明知細龍生啊同雪姐係對着幹㗎嘛，佢仲要黐埋個衰人度，搞到嘢都愛滋，抵佢㗎。佢都已經有病啦，死係遲早，咁都唔等得。我原先冇諗過要佢死嘅喎，係雪姐嗰日好心，買補品都預埋麗姐一份，我哋咪拎去屋企俾佢咯。點知佢見到阿麗姐周身傷啊！係咪人嚟㗎？點打得落手啊？一日都我自己唔好，明知阿強星期3去跑夜馬，我仲走去買本雜誌翻嚟，佢最就幾書書聲㗎嘛，係我自己冇腦，我激到佢發脾氣，仲幫住佢，唔得，我報警。唔好啊，雪姐，唔好啊，阿強佢知錯㗎啦，佢有同我道歉㗎。你次次都係咁講嘅，我見你一次就俾一次傷啊！成康咧，佢知唔知啊？唔好俾阿仔知啊！佢入咗長洲釣魚，我唔想佢擔心我啊！唔好啊，唔好啊！我唔打電話都得，你即刻同我去睇醫生。淑敏，同佢攞埋手袋一齊去。誒，麗姐，你睇咗醫生啦？俾翻我嚇？咩事啊？咩事啊？俾翻我，做咩咁緊張？愛滋？咩事啊？你唔係有無啦啦點會有呢啲病㗎？阿強惹你㗎？唔關我事㗎，因為夠我自己唔好，我真係生成日病，先逼到佢出去揾女人㗎咋，佢唔想㗎。係啊，佢唔想細龍生次次出去玩啊，佢唔排練都要跟佢啊。佢累到你咁啊，仲要打你啊！唔可以姑息佢㗎，一定要報警啊，告佢家暴。唔好啊，唔好啊，雪姐唔好啊，你唔好搞大件事，我唔想阿強坐監，我唔想頭家散啊！你放手啊！唔好打！咩事啊？佢打到你咁㗎？雪姐，我求下你啦，你唔好報警啊！你幫我保守呢個秘密，唔好俾成康知。我唔想去嬲佢阿爸，我唔想你父子不和，我唔想頭家散啊！雪姐，唔好報警啊！唔好喊啦，起身啦！雪姐，好啦好啦，你而家傷成咁樣，你即刻同我醫院檢查啊！雪姐個人就係心地好，見到麗姐周身傷，仲要反過嚟求自己，佢唔忍心逆佢意，所以最後佢都冇報警告黃立強家暴。冇報警啫，唔代表袖手旁觀。雪姐唔會有得個衰人肆無忌憚咁傷害麗姐，所以我哋之後返咗會址揾黃立強。你仲係咪人嚟㗎？竟然惹到個老婆有愛滋病？個衰婆話俾你聽㗎，佢唔係癲㗎，咁收街喺周圍同人唱嘅，啊佢真係打得少。你打到入醫院啊，仲嫌少？佢有病係我自己發現㗎，你唔好賴個老婆啊！如果唔係佢翳我早就已經報咗警，告你家暴啊！你都識講啦，嗰個係我老婆啊，我家事使鬼理你咩？我一路以為借錢俾你，等你還清啲賭債，你就會生性啲，會改好啲。點知你啊越嚟越過分。嗱，我從來冇問過你借，係個衰婆問你嘅咋。你唔好當正你自己係大恩人咁啦，你慳啲啦。黃立強，你係咪到依家都不知悔改啊？改咩啫？我都冇錯。雪姐咁樣對你，你真係爛泥扶唔上壁啊！係佢自己叉隻腳埋嚟啫嘛。我老婆有愛滋咪有愛滋咯，佢都未嚟話我，你哋嚟話我，扯啦！係咪唔肯走啊？係咪嫌命長啊？想我惹埋個病俾你哋啊？係我唔拘㗎，嚟啊嚟啊嚟啊！雪姐，我哋唔好理佢啫，一定係冇得救㗎你，冇得救啊！個衰人真係賤到冇人有啊！雪姐一路以嚟咁幫佢啊，佢仲講埋啲咁難聽嘅説話激雪姐啊！所以你要佢不得好死，有咗之前卿姐嘅經驗，
你學識點借人對手，去剷除自己唔中意嘅衰人。卿姐咁好脾氣都可以辣得着，何況成康呢啲咁血氣方剛嘅後生仔？成康佢最緊張嘅就係佢阿媽。喂，成康啊，敏姐啊，敏姐，咩事啊？你而家仲喺長洲啊？你快啲翻嚟啦！點解啊？係咪屋企有事啊？阿麗姐叫我唔好俾你知嘅，但係我見到佢成身冇忽好肉咁，我真係肉都赤埋咯。個衰人又打阿媽，嚴唔嚴重啊？打到佢又紅又瘀啊！衰人，佢冇人性㗎。難為你阿媽，佢仲要死人唔肯報警啊！今次就話打到周身傷啫，如果下次再狼啲，咁咪死得人。我叫過阿媽離開佢㗎，但係佢堅持個衰人仲有得救啊！救鬼救馬咩？惹埋啲咁嘅病，都唔知醫唔醫得翻添啊！病？邊個病啊？你講阿媽？我都唔知點講好啊！敏姐，你講啦！你阿爸惹到麗姐有愛滋病啊！你講真㗎？你咪翻嚟問下你個人渣老豆咯！我聽成康嗌得咁凄厲，我就知嗰晚有好戲睇。所以你就匿埋喺會址等食花生。上次我同卿姐講咗兩句，卿姐就喐手啦。今次我落咗咁多力，我諗成康冇理由會令我失望。你搞到仔殺老豆，一啲都冇後悔？我後悔做得遲啊！如果早知識咁樣做嘅話，麗姐就唔使惹呢啲咁嘅病啦。成康嗰晚係做咗件好事啊！但黃成康佢話殺咗黃立強就走，冇估錯嘅，幫黃立強甩斧頭前鐵鏈嗰個係你。點解啊？係咪想故步而陣，擾亂視線啊？你係要話俾人知，迷信嘅人要死翻喺迷信上邊。我有冇講錯啊？傾咗咁耐，你開始明白我啦。我明，但係你覺得龍影雪係咪都明？你認為佢會唔會贊成你咁做啊？我實在冇辦法認同淑敏嘅做法。每次我諗起，我就覺得好心寒。但係一日未求證，你都希望唔會係真嘅。我好想佢話俾我聽，一切同佢無關。所以嗰日你推遲開會嘅時間，就係想單獨見張淑敏，問清楚呢件事。淑敏跟咗我10幾年，我好想俾個機會佢親自同我坦白。點解今日突然之間推遲個會，叫我早啲翻嚟嘅？我有啲説話想單獨同你講。咩事啊？你跟咗我10幾年，本來事無大小，你都幫我打點得妥妥當當。但係最近劇團發生咁多事，我真係冇辦法瞓得着。冇事㗎啦，雪姐，要死嘅人已經死咗啦，警察要拉嘅人都拉晒，以後冇人再煩住你，冇人再阻住你喺舞台上面發熱發光。嗰啲無謂嘅衰人已經得到應得嘅報應㗎啦。原來真係你喺背後度搞事。雪姐啊，係你專登煽動卿姐同埋成康去對付盧耀宗同埋黃立強，係咪？佢兩個對你有幾過分啊？我有眼見㗎，就算你點忍讓佢哋啊，佢哋對你只會得寸進尺、變本加厲㗎咋。咁你就要自把自為，自己做判官定生死。天有眼㗎，做壞事唔會冇人知㗎。你唔使擔心我㗎，我由頭到尾我都冇喐過手，就算警方查到我，佢哋都告我唔入㗎。咁你對得住自己嘅良心咩？你就係太好人啦，成日怕傷害人，人善被人欺啊！就算你唔犯人，啲惡人都走嚟犯你。而家咁咪好咯，成件事完晒㗎啦。你知唔知你自己喺度講緊乜嘢啊？2條人命啊！依家2條人命啊！但係劇團都係你命根嚟㗎，你一直都當我哋一家人咁樣，就係嗰兩個衰人成日嚟到劇團搞破壞，搞到你唔開心。佢哋從來冇放過你喺眼內。你都好討厭佢哋㗎，就算我有幾討厭佢哋，我都冇諗過要佢哋死。仲有卿姐同成康呢？佢兩個要坐監㗎。卿姐係坐監，佢好慘，但佢幫佢女報到仇喎。仲有成康呢？佢都係為咗阿麗姐唔使再俾人打啫嘛。而家佢哋咪求人得人，做到佢哋想做嘅嘢咯。我唔想再聽你咁多歪理啊，雪姐啊！如果我早知道呢件事，我一定會阻止你。依家我點樣面對佢哋啊？好似平時咁就得㗎啦，佢哋心甘情願坐監嘅。雪姐啊，成件事完㗎啦。每個人要為自己做過嘅嘢負責任，我都唔例外。我哋去自首啊，將成件事嘅來龍去脈講出嚟。唔得㗎，
我俾人拉唔緊要啊，雪姐你聲譽唔可以受損㗎。兩條人命冇咗啦，我嘅名聲仲要過人命咩？我哋而家即刻去警方度同佢講清楚。唔好啊，雪姐，唔好啊！你到依家都唔肯承擔責任，唔好啊，唔可以自首㗎。如果件事傳咗出嚟，對你好大影響㗎，我唔可以累到你㗎。我唔使你擔心啊嚇！唔好啊，求下你，係我唔啱，係我冇諗清楚就做，對唔住啊，雪姐，我抵死，我抵死。你做咩啊，雪姐？你俾我死咗佢，俾我死咗一年份，你唔會累到你啊，雪姐！俾我死咗佢啊！雪姐！哎呀！雪姐心地太好啦，佢為咗兩個本嚟就死不足惜嘅人，第一次同我發脾氣啊！你都係第一次嘅，佢姨。我唔想㗎，但雪姐唔可以做啲傷害聲譽嘅事，我一定要阻止佢㗎。我根本都冇殺到人，我講嘅係事實嚟㗎，我雙手都冇沾血。咁係因為你將啲血抹咗喺人哋對手度。你哋中意點講我管唔到，但係你今次設個局嚟拉我，最多咪告我襲警，可以判得幾重啊？根據侵害人身罪條例第5條，任何人喺香港境內串謀、同謀及意圖謀殺他人，同埋喺香港境內唆使、鼓勵、勸說、試圖勸說或建議人哋謀殺他人，無論對象係咩國籍或者喺咩地方，都係犯罪，可以判終身監禁。講咁大段嘢係要話俾你知，教唆殺人都係殺人，最高嘅判刑可以同主犯一樣。再加埋襲警呢條入眼你嘅罪，跟住落嚟，你應該只係可以喺監倉入邊繼續做盧影雪嘅忠實 fans。坐監咪坐監咯，我一啲都唔驚。為咗雪姐，我拎埋條命出嚟，我一啲都唔會後悔。你呢番咁激昂嘅説話，可以留翻上庭親自同法官講。我哋會按照程序正式起訴張淑敏1項襲警同埋2項教唆殺人罪。係我太大意啦！如果我早啲發現嘅，或者可能阻止到呢場悲劇。真係可以咩？你覺得張淑敏會後悔佢對卿姐同埋黃成康所講嘅説話？今日呢個結果，佢真係會愧疚。Madam，我有個請求，我想見一見淑敏。雪姐，你嘅傷口痛唔痛啊？冇事啊，雪姐。啲警察係咪放你走啊？我認晒所有嘢，佢哋知道你無辜，佢哋以後唔會再煩住你噶啦。呢個時候你仲笑得出嘅？你要坐監啊！坐監我唔驚，我最驚我以後唔喺你身邊。你以後自己要事事小心啊！你氣管又唔好，你記得叫群仔隔夜就煲木瓜雪耳俾你潤喉。你出街記住帶多條絲巾啊！咪一味掛住講我啦！依家咁大件事，你諗翻你自己好唔好？我有咩好諗啊？我張淑敏如果唔係有你龍影雪，根本就冇我。我咁嘅樣，細個就冇人中意我。我阿媽唔要我，就連我自己都唔中意我自己。我仲記得嗰日我諗住走去碼頭跳海死。點知就俾我遇到你，你見到我又唔妥，你仲主動走上嚟問我有咩可以幫到我，係你喺個鬼門關度拉翻我翻嚟嘅，跟住你仲帶咗我劇團，20幾年嚟，係你讓我知道，我張淑敏原來都可以靚，原來都可以有人鍾意。嗰一刻，
我永遠唔會忘記。唔使啦，雪姐，你啲化妝品好貴㗎。你唔好周身喐啦，乖啦，聽話啦。呢遮瑕膏唔使搽咁多噶，薄薄地咁印落去，咁就好自然噶啦。嚟，我頭胎絲真係唔見咗啊！你要記住，皮膚係咩色唔重要。最重要係你嘅心。張淑敏同其他人一樣，都應該抬高頭做人。以後冇人可以睇低你、放棄你，除咗你自己。雪姐，以後唔可以成日諗住要死啊！你唔再係一個人啦，以後有我雪姐同埋劇團所有嘅人陪住你。從來都冇人好似你對我咁好，係你喺我人生最谷底嘅時候扶翻起我。我條命係你執翻嚟㗎，係你令我重生。你同我講每一句鼓勵嘅說話，我都記得清清楚楚。我待你好，就令你要對付待我唔好嘅人。係你令我黑白嘅世界變成彩色㗎，係你為我遮風擋雨。而家嗰啲人想蝦你，我有責任要保護你㗎。你保護我嘅方法就係要殺人。我都冇殺人，殺人嗰係黃立強，係卿姐，係黃成康啊！我咩都冇做過㗎，所以你更加唔使退出舞台㗎。你要一出一出好戲咁做俾大家睇啊！點解到依家你都唔明，你都唔知錯啊？唔明嗰個係你啊，雪姐，你應該要繼續做戲㗎。你係屬於舞台㗎，嗰啲係衰人嚟㗎，佢哋想傷害你啊！冇人傷害到我啊！唯一傷得我最深嘅係你啊，雪姐。劇團而家支離破碎，發生咗嘅事冇得再翻轉頭。你話你遇到我之後，你嘅世界就變成彩色，唔再黑白。原來係我啊，係我令到你混淆是非，黑白不分啊！唔係咁噶，雪姐，唔係咁噶。一個人嘅好醜，唔係喺外表啊。我修飾到你面上嘅缺陷，但我摧毀咗你嘅內心。唔係啊，雪姐，一切都係我自己揀㗎。何況我由頭到尾我都冇殺過人，我冇啊，雪姐，我冇啊。點講都好啦，你話我俾到係你希望，令到你重生，其實我冇救到你，係我害咗你。我真係好後悔收到你入劇團，我後悔，好後悔啊！相信張淑敏都唔會判得輕，佢餘生都會喺監獄度過。坐監都唔係佢最重嘅懲罰，因為佢連累龍影雪要告別舞台，係親手奪走龍影雪嘅藝術生命，呢一點先係對張淑敏最大嘅懲罰。忙咗咁耐，終於有機會可以坐下啦。3單命案，3個兇手，再加埋一個隱藏幕後黑手，牽出嘅一連串嘅悲劇。咁都係因為大家都放唔低執念，卿姐唔可以，黃立強、黃成康兩父子唔可以，張淑敏更加唔可以。如果人人都可以唔住牛角尖，咁我哋就唔使做天下太平咯。True。卿姐因為自己個女嘅死，冇可能原諒龍耀宗。龍耀宗有個縱容同包庇佢阿媽，呢啲咪愛佢變成害佢咯。生佢出嚟又唔教好佢，危害社會。龍耀宗當年俾人告強姦，佢阿媽設法幫佢打甩咗條罪，法律制裁唔到佢，卿姐咪唯有用暴力解決咯。龍少天認翻個仔都唔嘗試教好佢，反而因為想補償而更加縱容。
佢應該好想見到自己個仔成才，但係就親手送咗佢上條死路。到最後咪剩翻佢自己孤零零一個咯。王立強個老婆都唔好得好多啊，佢都係縱容，仲係自己老公。王立強長年累月咁虐打老婆，一樣從來冇好好反省，唔知道要改過。何秀麗因為大事化小，只要啞忍唔會反抗，就可以維係到一頭家唔會散。但係佢冇諗過喺個仔嘅心裏邊咧有幾咁真嘅老豆。黃成康係好嬲佢老豆啊，但係偏偏佢就似足佢老豆。佢選擇以暴易暴，同王立強一樣，用暴力解決問題。黃成康嘅仇恨越積越深，最終揾唔到出路，就殺死自己嘅老豆泄憤。何秀麗選擇咗逃避，但冇好好地咁疏導個仔嘅情緒，令到佢轉牛角尖。搞到咁就係因為個阿媽想保護個老公，而個仔咧想保護阿媽。到頭嚟，老公死咗，個仔坐監，全部都係輸家。最無辜嘅咧係龍影雪，佢從來都冇諗過要縱容張淑敏，但就從來都察覺唔到，原來張淑敏對自己有咁執着嘅感情。張淑敏就係利用卿姐同埋黃成康嘅執念，實行借刀害人嘅計劃。一個人要諗歪，冇人幫到佢嘅。但係要龍影雪一齊埋單呢，為咗贖罪，龍影雪選擇隱退。張淑敏都得到最沉重嘅懲罰，唔單止要坐監，係佢令到龍影雪受到最大嘅傷害。相信佢都始料不及。龍影雪唔會再上舞台，損失嘅唔止佢自己啊，仲有佢嘅 fans。秋姐就係其中一個咯，佢呻咗幾日啦。如果龍影雪仲係有心人嘅話，佢一定會喺另一條跑道上面繼續發光發熱。隻眼望呢度，係啦。誒，個身喺呢度，隻手高啲，個頭望呢度，隻手個身喺呢度。師傅，師傅，一年又收咁多徒弟，幾好成績啊！我只係一個導師，稱唔上師傅。啊，你哋去飲水啦，休息一陣。係龍老師。師傅，坐。師傅，出邊人都話龍影雪以後都唔做大戲啦，好可惜。估唔到你自己唔做，喺呢度開班授徒，教啲細佬。梨園係需要有新血，師傅你教識我哋戲寶，我希望有人可以承傳落去。劇團都轉咗手啦，龍嘯天嘅招牌都唔存在，仲講咩承傳咧？接手嘅人係有心人，佢一定會將師傅你嘅精神延續落去，唔會白費㗎。你以為我老到眼又朦耳又聾？我知道你喺出邊幫手拉線，住手我收嗰筆，亦都係你暗啞底得咗一大嚿錢出嚟。師傅你，我唔會多謝你，嗰筆錢我會用劇團嘅名義成立個基金，足夠做日後營運費用。以後梨園培育後進都可以有一個紮實嘅基地。嗰啲錢係師傅嘅，你想點用都得㗎。我呢次返加拿大，我唔會返嚟。我會喺嗰邊終老。師傅你要走啊？我仲有必要留低咩？一個白夜工住喺邊度都係一樣嘅。香港間屋我都賣埋，加埋落基金度做多啲善事，就當係為邊個都好，即係陰德。師傅你幾時走啊？你唔使嚟送我，我啲咁嘅年紀嘅人最討厭係道別。師傅你好保重。頭先我望住嗰班馬騮，我先醒起，當日我執你翻嚟嗰陣時，你同佢哋差唔多大。係師傅你俾咗個舞台我，等我可以揾到自己嘅價值。我都好希望好似師傅咁，俾更加多嘅細路可以喺舞台上邊揾到佢哋自己。
你做唔做到我咁狠心啊？佢哋唱唔好就唔好俾飯佢食。而家啲家長好惡㗎，我真係有啲驚佢哋。龍影雪會驚嘅人唔係得我龍少天一個啫咩？以後我唔喺度，影雪你要惡啲，有咩唔啱你就要出聲，係錯就錯，係啱就啱。要講嘅説話就唔可以收心。你要知道，人老咗就會糊塗，糊塗就會做錯事。我錯咗，師傅。搞掂，唔該晒。頭先多咗幾個 take， 啲效果 OK 啊 OK， 我先都叫 Angle 啫嘛。難得紅姐你重出江湖喎，我梗係影靚啲啦。希望啲觀眾仲記得我啦。點會唔記得啊？深宮風暴綠王妃喎。多謝啊。紅姐，飲啖水啊？唔使啦，執嘢先。紅姐，可唔可以同佢哋影張相啊？我好中意睇你做綠王妃㗎。紅姐佢唔緊要，一張好啦。老公，我影先。好，幾個嚟，幾個嚟，攞住。OK， 老婆到我。我哋3個自拍咪得咯。影一張咋？唔緊要，影埋。OK， 唔該晒。多謝你哋支持啊！唔該晒你。拜拜，紅姐。拜拜。拜拜。紅姐，你好啊 ，Susan 啊，幫呢位小姐打機。唔使啦，紅姐真係犀利啊！嫁咗個有錢人，冇拍劇幾年，一復出就咁熱心搞咗扶貧基金會。我只係想盡點綿力，幫助世界各地嘅貧苦家庭啫。有傳你哋嘅基金會喺英國以 Global Disaster Recovery Foundation 嘅名義註冊，不過註冊地址就係民居，唔係正規嘅商業地址喎。係咩？應該唔會㗎噃。我翻去問下團隊了解下先。你唔係 fans 咩人啊？我係焦點中國記者徐怡。你哋基金會係咪冇國際認可資格？紅姐你點回應啊？我哋冇嘢回應。Susan， 對記者朋友禮貌啲。好多謝你咁關注我，可能當中有啲誤會，不過我而家趕住走，你同我助手約時間啦。有咩問題，我到時再答你。紅姐啊，你要採訪打幫我約時間，你再騷擾咧我就報警。訪問下啫，使唔使咁惡啊？應該截嗰啲你又唔截，有得我記者喺度問長問短。對唔住啊，行快啲得唔得㗎啫你唔急我急啊！喂，小心啲啊！我個袋好貴㗎，貴過你幾個月人工啊！我都唔知點解請到你件咁嘅垃圾㗎，而冇路都算啦，擔又唔得，抬又唔得，你識啲咩㗎？我都唔知你小學點樣畢業㗎，請個小學生都醒過你啦！你翻去讀 A group 啦！仲唔俾我報到你嘅真面目？公公你點啊？心好痛。咁你冇藥食啊？你呢粒啊？我幫你叫救護車。呢度有個公公心臟病發啊！多謝你啊，小姐。頭先醫生話我公公如果遲送嚟3分鐘嘅話，隨時連命都冇啊！老人家出入記得要揾人跟下。呢個年紀好似小朋友一樣，好需要人照顧㗎。多謝你啊，我睇下佢先啦。喂，老總，跟到，仲睇到晒紅姐真面目添啊！不過係爭張相咯。得，我點都砌掂個仔俾你啊 ！OK， 好啦，拜拜。
公安！公安！公安啊！呢度醫院嚟㗎，你咁樣走嚟走去啊，姑娘姐姐會鬧你嘅，知唔知啊？多謝，我份命。今日2點幾，有對住呢度附近嘅夫婦散步經過，發現咗呢具頭屍。初步觀察，死者係男性。你係咪同我有一樣嘅聯想？藏在眼裏無休止，像塵沒掩蓋着前事。心鬼單是無言，流行亦沒辦法磨滅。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又開始。給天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它。未及目擊它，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還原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